初中嘅同學，當你應付校內試嘅時候呢，長問答係最易得分嘅，但係亦都係最易失分嘅部分。即使你明白一篇篇章嘅內容佢嘅意思，但係咪能夠妥善咁回應題目呢？咁係完全係兩回事嚟嘅。就算你明白整體嘅內容，但係欠缺一啲妥善組織資料嘅技巧咧，一樣唔能夠應付，攞唔到高分。我哋呢節課咧就係教導初中嘅同學面對長題目點樣可以組織好啲，同埋俾出妥善嘅回應。先了解下內容啦。夢溪筆談摸鐘，作者係沈括，係講一個知縣利用犯人迷信嘅心理嚟到破案。內容係咁嘅，佢話陳述古密夕知見州蒲城縣日，有人失物，報得莫知的為盜者。咁呢個陳述古咧，密夕係指佢嘅官銜啊。知見州蒲城縣日，即係佢喺建州蒲城縣度做知縣。日嗰段時間咧，有人俾人偷咗嘢，報得莫知的為盜者。咁捉到唔知呢個的字係確實，唔知邊個係盜賊。咁其實咁講咪即係預設咗捉到嘅係中數咯，唔知邊個確實係盜賊。述古乃怠之曰，個怠字係欺騙咁解。陳述古咧就佢哋喎，某廟有一鐘能辨盜智靈。嗰間廟咧有個鐘啊，佢可以分辨盜賊，好靈驗嘅。使人迎之，後閣持之。咁派人去接個鐘翻嚟擺喺後院度、後閣度。持之即係拜祭啦，祭祀啊。引群囚立鐘前，佢要帶晒班囚犯咧，就企喺鐘前面。引呢度解帶領啊。自陳不為盜者，摸之則無聲。咁佢就親自講述呢個鐘啦，呢個鐘嘅功能。唔係賊嘅話咧，摸佢咧係冇聲嘅；為盜者摸之則有聲。咁係賊嘅咧，摸呢個鐘咧，呢個鐘就會響啦。述古自率同職，討鐘甚速。陳述古咧親自率領佢嘅手下啦，討鐘甚速，就向個鐘進行祭祀。非常之嚴肅，即係好虔誠咁啦。祭訖，訖係解完成咁嘅。拜完之後，以圍之，用啲布幔圍住個鐘，乃陰使人以墨塗鐘，仲暗中派人咧就用啲墨去油個鐘。良久，引囚逐一令引手入為摸之。過咗好耐啦，然後咧就帶領住啲囚犯咧，就命令佢哋伸隻手入去摸呢個鐘。呢度有兩個引字，意思唔同啊。第一個引字係帶領啦，帶領啲囚犯去摸鐘。第二個引字咧就伸手入去摸啦，伸就出乃驗其手。佢哋出嚟咧就逐個驗手，皆有墨，都有墨喎，唯有一囚無墨。但係有一個，其中獨到一個冇墨，隻手冇墨。信之，審下佢啦，遂成為盜。佢於是咧就承認咗係盜賊啦。蓋恐鐘有聲，蓋字可以解因為嘅，但係亦都可以解推測嘅。蓋恐鐘有聲，不敢摸也。你可以理解做因為驚個鐘出聲，唔敢摸。你亦都可以理解做我推測係因為佢怕個鐘有聲，所以唔敢摸。整體意思就係咁啦。我哋攞啲問題嚟分析下啦。第一條，陳述古要用嗰個鐘之前做咗咩步驟？鎖定我哋需要用到嘅答案啦。由引群囚立鐘前，去到引囚逐一令引手入為摸之。呢紮字咧就係我哋需要用得着嘅，因為佢係用呢個鐘之前嘅步驟嘛。好，我哋睇啦。引群囚立鐘前，自陳不為盜者，摸之則無聲。
為道者摸之則有聲。嗱，我哋要講佢個步驟啊嘛。咁第一個步驟就係佢安排啲犯人企晒喺宗徒前邊，咁就自陳不為道者摸之則無聲，為道者摸之則有聲。我哋將佢簡化成為親自話俾佢聽，呢個鐘嘅功能，呢個第一點或第一個行動啦。術古自率同職，土中甚肅。我哋將呢段説話咧整理成為佢煞有介事咁舉行一場祭祀儀式。祭日以圍為之，拜完啦就用啲布幔咧將個鐘圍起。乃陰使人以墨塗鐘，咁佢同時暗中咧就叫人用啲墨油上個鐘度。良久，引囚逐一令引手入為摸之。過咗好耐啦，咁咧佢就安排啲犯人去伸隻手入去摸個鐘啦。嗱，咁呢度就係呢5個步驟5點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呢5點我哋打磨下佢咯。點樣打磨咧？因為佢好多佢欠缺一啲主語噶嘛。打磨就係咁啦。安排犯人齊集閣樓上呢段説話，我哋要加多邊個安排啊？陳述古嘛。煞有介事咁舉行一場祭祀式啊！佢係跟住呢個第2個步驟嘛，所以我加多翻跟住，讓人用布幔將鐘圍起，咁我加多個再字上去啦。暗中命人用墨塗在鐘上，我哋加多然後。好，安排疑犯去摸鐘，最後嘅步驟啦。咁裁加多個裁字落去，咁我哋整理好之後咧，就將佢哋拉埋。呢個就係一個好完整嘅答案。咁無一遺漏咁將啲資料整理好作答。好，第2條啦。為什麼陳述古可以成功利用嗰口鐘捉到犯人呢？從呢件事可以睇出陳述古有咩性格特徵啊？好，我哋分2節去答。第一節，點解陳述古可以成功利用嗰口鐘去捉到犯人？咁我哋個腦裏邊有一紮資料喎。嗱，第一定係利用迷信心理啦。咁點樣利用個心理咧？真正嘅賊就心虛噶嘛，冇犯案嘅賊就心胸坦蕩。好，我哋將佢整理下，同埋俾一啲完整嘅答案。利用迷信心理就係陳述古咧，就係利用啲人嘅迷信心理啊。等啲疑犯咧對嗰口鐘嘅靈異深信不疑啊。好，第2，咁真正嘅盜賊就心虛啦。就唔敢去碰個口鐘，冇做賊嗰啲，咁個心胸坦蕩咁啊，所以咧陳述古就係利用呢個心理分辨出邊個係盜賊啦。好，我哋探埋第2節，由呢件事可以睇得出陳述古有咩性格特徵啊？咁我哋裏邊又係出現一啲資料啦。佢聰明啦，冇對嘅犯人用嚴刑拷問喎。咁呢個做法代表佢嚴謹同埋寬厚，係咪？好，咁啊，我哋整理成啦，聰明。咁啊，呢個安排裏邊咧，睇得出陳述古一個聰明嘅人，冇對疑犯嚴刑拷問。咁我哋亦都整理翻寫翻出嚟啦。嚴謹寬厚，咁佢處事嚴謹，待民寬厚。好啊，咁我哋將呢2節都擺埋一齊，呢個就係一個完整嘅答案啦。我哋完整咁交代一個答案出嚟。咁表面上睇起上嚟好似好複雜咁，但係其實一啲都唔複雜。我哋係順住有系統咁順住個步驟去做。